各位龍友大家好啊！我哋米蘭工作室終於翻嚟啦！耶！終於翻嚟啦！終於得閒啦！咁做呢個卡哇Angelina 啦，喺鏡頭我叫 Henry 啦，我攝影師 Ivan 啦。好，咁我哋之前咧9月至12月份咧就去咗台灣旅行翻嚟啦，咁買咗啲手信翻嚟俾大家開箱啦。今日我哋開箱咧就係我哋之前喺台灣見到有一間咧喺台北市馬麻區嗰度，見到有一間 7-Eleven 咧，佢聯名咧同咗 Pokemon 咧做一個產品嘅活動啦。咁咧佢係咁我而家嚟開箱啦。睇下唔得，我哋睇下啦，我買咗啲咩咧？呢個咧，哇！第一個就係 Pokemon 寶可夢啦，嗰個冰衣布啦。啊！你要俾呢個鏡頭睇啊！係啊，因為你影唔到啊，你要去嗰張台度啊。咁咧，我哋睇下我哋買啲咩咧？頭先喺7-Eleven度買啲咩咧？嗱，哇！第一個開就係冰衣布喎，呢個吊飾啦。跟住拆嚟睇下，我哋拆嚟睇下。我哋睇嚟睇下啦。哇！佢幾精緻喎，做得都啦，手工都唔錯喎，冇咩，就係個牌喎，吊牌喎。睇下第二個係咩咧？第二個就係耿鬼喎，佢又係做得好精緻喎，我哋打嚟睇下先。哇！佢個樣做得唔錯喎。有邪惡啊！係啊，舊錢我冇得瑕疵嘅，做個牌喎。OK，有呢個粉紅色嘅話，我打一個係咩嚟嘅？呢個太陽伊布啊！哇，又係都幾靚嘅係，我哋打嚟睇下先。哇，條眉做得幾有神，隻眼。有個立牌喎，牌喎。啲龍友有冇去過嗰個漫畫區嗰間七仔度睇啊？有嘅話，記得去買喎，因為佢係聯名嘅咋，應該唔係。到幾時啊？到幾時啊？你講到幾時啊？應該都係唔記得咗嘅，就快完嘅，應該講快。放喺隔離度啦，應該我覺得應該好似係過咗啦吧。總之你哋經過咗去睇下啦，係咯，都幾靚嘅。因為嗰日我記得飛哥同都有好有宣傳嗰間嘢噶嘛。我哋個 shop 都有介紹過嘅，所以我睇下嘅。有行過下。仲有另外一樣咧，我就係去嗰個點店啦。咁咧佢咧係賣一卡華嘅公仔嘅。公仔嘅，咁我都買咗幾個啦。佢係台灣先會有嘅版本啦。咁咧我哋睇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好似買咗兩個噶嘛，係嘛？係啊，我一次過開嚟睇啦，佢一對啫嘛。買咗兩個啊，就係呢個睡衣版啦。澳門係冇嘅，暫時嚟講，只台灣限定先有嘅。如果因為我哋係台灣運到嘅。係啦，我哋喺台灣咧咁啱行過信義區嗰度咧，有間商場咧就做緊呢個快閃嘅，就係賣緊呢個睡衣版嘅，我覺得幾靚咧，就買翻嚟啦。咁大家應該相信成日都有睇㗎啦。係啊，因為近排好 hit 嘅喎。即係最熱門嘅動畫。係啊，動畫。省港澳都知㗎，呢個好 hit 㗎呢個。你都知啊。係啊，所以咧，大家見到嘅話就買下啦，佢都好快完嘅啦應該。下一樣。我睇下一樣啦，下一樣咧呢袋咧，呢袋咧就係我係呢一袋咧，下一樣係咩啊？呢一袋咧就係我喺一啲舊街嗰度咧，台灣啲舊街咧喺手信街度買咗啲膠紙翻嚟啦，係好有佢哋嘅街名嘅嗰啲特色啦，膠紙啦。咁而家咧就開呢個啦，呢個係佢哋嘅九份好古舊嘅一間茶樓啦，叫東北角啦。
間茶樓啦。咁佢咧就係九份開最耐嘅一間茶樓啦，係好有特色嘅。但係啲嘢食咧都好有台灣嘅風味啦。咁我攞鏡頭嚟睇下啦。係啊，我炒睇下㗎。佢主要係介紹台灣嗰啲呢個特色嘅係嘢啦。係啊。個茶樓。哦。一係打睇下嘅。咁我哋拆開嚟睇下啦。係啊。等陣啊，等一陣唔知時間。嗱，佢呢個咧，全部都係介紹台灣嗰啲茶樓嗰啲建築物啊，嗰啲嘢食啊，嗰啲用具啊嗰啲都介紹咗嘅，係幾仔細嘅。我哋有呢個啦，有嗰個我都唔係好識講嗰啲茶具啦，即係傳統嗰啲啦，有啲茶樓啊，即係好傳統啲茶樓嗰啲。Nice。我嘅睇翻啲，睇啱啱睇清楚嗰個茶樓啦，我 outflow 嘅。誒幫就係有啲好有台灣風格嘅一啲即係傳統嗰啲傳啦。統嘅茶樓啦，個樣啦，又仲有啲茶具啦。咁清楚啲，係咯，好。茶好啦。你下一個。仲有咧，我都係喺台灣嗰個舊街啦，唔記得應該係台北啦個區嗰度咧，都係買一個呢啲啦，啲膠紙啦，呢啲係一啲鋪頭嗰啲小鋪頭啲店啦，同埋台灣嗰啲街道啦，啲車啊，嗰啲電車啊咁樣嘅，係咪啊？咁樣咯。喺呢度。喺呢度咁樣。呢度我哋過啲。咁呢個。咁我都有台北啲老街嗰度咧買到過呢個啦，呢個係啲店鋪啊，同埋有啲電車啊嗰啲嘅膠紙啦。咁我而家打開俾大家睇下啦。膠紙。等陣啊，需要一個膠紙啦。教點。呢個咧我見到係幾靚嘅，因為佢係台灣嗰啲店啊、嗰啲小店嗰啲風格啊，同埋有啲電車啊嗰啲，所以咧而家我哋嚟做手帳啊、做背景啊嗰啲咯。等陣啊，所有膠紙。得啦。係啦，撳住嚟啦，先快啲揾啦，再撳一次嗰啲啊，好啦，一件嗰啲快啲到啦，呢就係台灣嗰啲街角啦，嗰啲鋪頭啦，或者電車啦，係幾有特色嘅。佢係一張張獨立㗎，可以剪出嚟做手帳得㗎，背景啊嗰啲啊，或者有啲主題嗰啲咧都係來用嘅。佢畫風係幾靚㗎，佢有好多隻唔同嘅款㗎。好啦。所以呢個係記得買翻嚟收藏。即係如果中意手帳嘅話，或者可能中意做嗰啲可能手工類嘅話，都可以。可以買翻嚟做。我哋係邊度買呢個係？台北嗰個都係老街嗰邊買。老街，即係邊度啊？老街係9份10份各區嘅。9份10份嗰區喎。係啊，都係各區買啊，嗰啲，但係唔多啦，佢係一兩間係買。你透露下平均幾多錢啊？60蚊一卷咯。一卷係一卷折翻澳門幣應該40幾蚊。哦，哇！其實都差唔多咧，都。即係而家啲。而家膠紙都好貴嘅，係啊，同埋佢得一兩間咧，就唔係好多咯。所以咧都係幾難揾㗎，去到市區咧反而多啲咯。呢啲文創嘢。跟住仲去咗一個咧，因為咧我哋咧就想睇下啲歷史嗰啲嘢啦，清朝時期嗰啲嘢啦。咁我哋就去咗台灣一間士林區嗰邊咧，近住基隆市嗰邊嗰間咧故宮博物館啦，去睇下佢哋啲收藏啊。士林市故宮博物館。
博物館。係啊，係啊。哦。跟住我哋就諗住想睇下佢嗰個白菜啊，嗰個展品啦，咁就見到白菜。白肉菜。啊白肉菜。白肉菜嗰個展品啦，咁就咩嚟㗎？去咗睇啦，係一個雕像咯，哦，有冇圖啊？專登成嚿白肉菜咁咯，有冇圖啊？圖畫上面。哦，好啊，咁我哋之後再加翻幅圖上去啦。之後再俾個圖放喺呢度大家睇啦，左上角大家睇啦。咁咧我睇完之後咧，地下嗰層咧就係買啲紀念品嘅，買咗好多啲簿啊、嗰啲筆啊，同埋啲咩簿啊？故宮嗰啲簿咯。即係佢有一本好似啲簿，一本簿嘅簿。武林秘笈嗰啲簿咧，哦。嗰本簿咧，同埋打開嗰啲字啦，方便字啦，咁咧，跟住咧我就睇下咧，就諗到我哋之後會做手帳啦，咁可能咧要買啲具有故宮嘅膠紙啦，買翻嚟咧俾大家睇下啦。佢呢個真係黐喺嗰啲古物嗰邊嘅嗰啲膠紙啦，嗰個圖案咧印咗上去嘅。佢呢個咧，佢係有3種嗰啲嘅青嘅銅器咧黐咗上邊嘅。佢青銅器圖文膠紙啦，佢一卷都唔平㗎，200幾蚊嚟㗎，折翻澳門幣應該100零蚊一卷啦。咁呢度下邊咧，幾多卷啊？佢有3卷咯。有3卷。佢有底下有顯示嗰啲青銅器嗰啲圖案㗎，係啦，佢真係雕上去嗰個銅器嗰度㗎啊！下邊有幾張咧係佢印上去嗰個青銅器上面嗰個圖案啦。好啦，咁我去台北咧，嗰個西門町嗰度咧，佢有一間 Pop Mart 嘅一間快閃店啦。咁佢咧有一個聯名啦，就係個納寶蒲啦，就係台灣先有嘅限定版啦。咁我咧就買咗呢個佢哋嘅襟章啦，佢專係同呢個咩叫咩名啊？納寶蒲咯。納寶蒲一個製作人咧合作咧，整咗一個襟章啦，就係以納寶蒲造型咧整一個聖誕節嘅襟章啦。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呢個品牌嘅話咧，都可以去台灣睇下㗎，因為佢快閃店好似聖誕節之前已經冇咗㗎啦，已經完咗啦，咁佢咧有間實體店嘅，咁你都可以去睇下嘅，嗰度都有呢個賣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我哋嘅重頭戲啦。重頭戲就係咧，又係同一個系列左下角，就左下角嘅同一個系列，係啊，同一個系列嘅，就係又係 Pokemon。同時我哋喺邊度買？我哋同時好似係我哋呢盒好似我哋嗰時仲去，跟住咧我哋翻嚟台灣之後咧，仲去咗香港啊嘛。咁我哋就咁啱又見到呢3盒嘢。係啊，呢3盒咁嘅盲盒。係啊。Pokemon 盲盒。Pokemon 盲盒咧，做緊一個又係類似拜閃嗰啲嘢啦。咁咧，咁佢咧就賣緊呢個盲盒同埋一啲公仔嘅嘢。裏邊有隨機抽嗰隻，我都唔知係咩嚟嘅。跟住我哋呢度啦。呢度咧就有幾款嘅6款嘅6款嘅啲公仔啦，好似有伊貝啦，有睇先，我數字講啊，唔得停，有比卡超啦，有小字版比卡超啦，伊貝啦，我停佢先。
呢度卡個冇盲盒啦，重高有關咩？ Pokemon 嘅一個盲盒啦。咁咧，我就係揀咗3個嘅，隨機抽嘅啫，我都唔知係咩嚟嘅。一盒幾錢啊？一盒好似83蚊一盒，係啊，一係幾多啊？即係換翻40幾蚊盒咯，其實都係抵嘅其實。抵喎，點解嘅？係啊， 40幾蚊，係特價㗎。係啊，佢咁啱就搞活動，哦。就係咧佢買滿幾多咧就有做折嘅。首先咁平嘅啫，平時買咧就冇咁平嘅啫。邊度買啊？佢係一個又係台北啦嗰邊買嘅。咗佢啦，邊度講咁樣？咁咧，我哋另外咧去完台灣翻嚟咧，就見到香港嗰邊咧都係有呢個 Pokemon 主題嘅一個盲盒啦。咁咧，我哋就隨機買咗3個翻嚟啦，抽啦。咁一盲盒咧，佢裏邊有6款嘅公仔啦。咁第一款咧就有基拉奇啦，第二款咧紙版嘅比卡超啦，伊貝啦，同埋樹陣美瞳啦、卡比獸啦，同奇異種子嘅。係啦咁，咧，我最想抽到就係小智比卡超同奇異種子啦。係啦。咁我都想抽到咧奇異種子嘅，同埋個伊布嘅。Kevin，係啦，你想抽邊隻啊？抽中邊隻啊？伊貝啊！睇下咯，我哋開箱啦。睇下會唔會有我哋講嘅嗰幾隻嘢中啦。咁而家咧，我想開箱第一個啦，我幾袋咧，其實我唔知係咩嚟㗎。第一隻咧就係、哇，裏邊係黃色嘅喎，哇，係伊貝喎，係嘅，摸嚟睇下。係啦，伊貝，我要打開睇下先。哇，佢呢個呢個好似做成係瞓覺版嘅咯。係啊，佢下邊係沙袋喎，即係佢拆出嚟瞓覺嘅，嗱，咁樣瞓覺嘅。我想睇下，佢嘅個功能咧，就係咧，有幾精緻。佢呢個袋咧，啊！出事啦！呢個係咪啊？呢個有少呢度花咗係啦，有少少瑕疵嘅，但係咧唔緊要嘅，有啲盲盒咧，點都有少少瑕疵嘅啦，大家唔好介意嘅。即係介意。呢個咧，應該叫咩啊？叫唔知叫咩嗰種。呢係少少呢嘅，度花咗，你睇你。但係都唔緊要啦，最好睇就得㗎啦。呢個咧，唔得啦！仲有一樣嘢，呢個咧唔單止係佢嘅睡袋啦，仲可以做電腦墊嘅，手腕墊都可以做嘅。會細個啲啊？呢個就可以嘅咁樣，有啲細個。托住個手可以咁樣，呢個咁樣咯。即係話笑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托住手啦。同埋咧，同時咧，佢可以覺得瞓覺都幾好。咁咧，我哋開第二個啦。第二個好。咁我哋而家開呢個咧，睇呢個係唔係咩啊？小智比卡超，小智比卡超，係咪小智比卡超咧？係咪咧？比卡超。係咪封面嗰個咧？係咪咧？哇！呢個係粉紅色嘅喎，基拉奇喎。基拉奇。竟然係許願嗰個喎。寶可夢。Pokemon 嘅。係喎。翻嚟第願望嘅。好得。去願下想要咩願望啊？大家知呢隻嘢。去願下啦。佢好似睇下佢。我記得呢套有出咗劇場版嘅。係啊，佢係幾慘㗎，佢好似得幾精緻。得幾日咋佢背面。佢好似成沙袋。我唔記得幾多年啦，佢好似佢咩啊？成1年咧出世，跟住咧就得7天時間就翻落肚度㗎啦，好似係。係啊，所以佢出世嘅時候好短因為所以你要呢啲嘅時間揾到佢啊，成1年都好似係。係啦，所以咧大家有啲咩願望咧，就同佢
期等機啦，奇哥，你食係啦，食完啦啦。，而家咧就開第3個啦。卡比獸咧係咪咧？卡比獸，卡比獸，卡比獸咧？小字打俾家超，小字打俾家超。你要一種子咧？係咪咧？邊個啊？邊個？係咪一種子？哇！呢個係綠色個綠色奇異種子。奇異種子喎！哇！我最中意嗰隻喎，有奇異種子喎！哇！你開嚟睇下。性嘅精靈啊！係啊，呢個喎，呢個草屬性嘅喎，竟然有一個啊！睇下冇佢。哇！上面有個蒜頭喎。冇啊！呢個瑕疵幾好啊！呢個冇花喎，呢個幾精緻，冇咩花喎點？幾靚！個拋到數好正啊！係啊，佢個拋嘅造型啊，好少見啊！呢個 OK 喎，呢個唔係。沙袋嘅質感都唔錯啊！沙袋嘅質感除咗可以俾佢瞓，擺晒瞓覺之外咧，仲可以做個鼠墊嘅。仲話鼠嘅時候可以墊喺隻手度嘅。但係咧講真，手工麻麻地，呢個真實評價。真實評價，雖然佢係幾靚，但係色我覺得就可能 OK 咯，但係佢有少出界咯。係咯，但係見到少少瑕疵嘅。開箱就係到呢度先啦。期待我哋下次再去旅行，再帶啲唔同嘅嘢俾問翻嚟啦，係啊，或者可能其他唔同有趣嘅嘢，再同大家開箱啦。大家開箱啦。拜好，記得關注我哋嘅頻道 subscribe 要 like 啊， like 啊，留言啊，好，留言啊，做晒啦，記得睇我哋條 shop 啊，真係好，拜。拜拜。